好，各位，今晚又同大家向 YouTube 度見面。今次講嘅話題咧，都係同工程有關啦，當係啊。To be exact，就係講呢個啟德體育園嗰個一個回顧啊。我3月1號啦嗰日呢個運動員開幕，咁夜晚黑咪有個開幕禮，有啲表演嗰嘢啦。咁我就好彩就攞咗張飛都去到。咁啟德呢個體育園呢，我就前後跟咗差唔多6年嘅啦。因為當時知道建設呢個體育園呢，當時啟德呢塊地啊，仲係乜都未有嘅。而加上我啟德整個區啦嚇，我一路都有跟進嘅。即係向差唔多20年前啦，機場搬咗冇幾耐之後咧，咁我就陸續即係跟住成個啟德嘅發展。咁到呢個體育園咁重大一個建設啊，我當然唔會放過啦嚇。就開幕咁，即係換句講，我要睇到即係全面完成咗嘅一個體育園設施啦嚇。我借啲意咧，今次做一個回顧啊，即係個開幕禮嗰啲，我就有幾多相俾大家睇嘅啫。但係最重要咧，等你睇到個建設上嘅變化。咁嗱，我而家都開始啦嚇。咁呢個 PowerPoint 咧都好清楚睇到我個題目啦。咁呢個題目咧就係讀一次啦嚇，啟德體育園開幕之際，為體育園嘅建設過程做一個回顧啊。即係而家仲新鮮熱辣啊嘛，啱啱開幕嘅冇幾耐啊。咁做呢個回顧咧，都非常之合時間嘅。嗱，咁如果有啲朋友想聯絡我啦，用我呢度個 email。咁即係有啲朋友咁講，我都收到嘅，佢哋有啲 feedback 啊。咁用呢個 email 咧就最理想。有時你喺 YouTube 度撳個feedback 咧，我收到，但係我覺得我覆唔到你嘅，你哋未必收到嘅。好，咁啊開始啦嚇。嗱，咁我都分咗一個段落咁嘅，就由梗係最早嘅嗰時開始講啦嚇。咁呢個叫做早期嘅土地平整同埋嗰個主結構個施工啊。咁我呢個主要就係嗰個主場館嘅啫，嗰個咩綜藝館啊，嗰個運動場啊，我呢輯咧就唔特別講啦。呢張相咧就老實講咧，一去到呢啲咁樣嘅叫做高空相咧嚇，都唔係我影噶啦，但係 YouTube 咧都攞到好多呢啲咁嘅相嘅，甚至係 video 嘅。咁呢張幾高清咁啦嚇，借嚟用一用，變得可以睇到早期啲嘅大環境啦。就呢度做緊一條好重要嘅新嘅高速公路啊，叫中九龍幹線啊。咁體育園咧就攞塊地都幾又唔係牽強嘅，而係即係策劃得都好緊密啦嚇。咁呢邊九龍城咧，九龍城碼頭呢度都見到啊。就呢度有一條新公路咁過啦。而家你唔多覺嘅，因為呢個已經落咗地底㗎啦。或者呢個範圍落個地底，去到九龍灣度咧，先升溫上嚟呢個地面啊。咁呢個唔特別講呢條公路啦。咁咧就呢條馬路咧就比較早啲已經係開通咗，因為你建設成個啟德咧都要首先啲道路啊，慢慢盡早建設起上嚟，咁駁通咗先。咁然後咧體育園咧就攞咗呢個範圍做咗主場館。咁咧另外呢一邊咧就做咗個運動場，同埋呢度就個演藝館啊。其實裏邊亦都有啲室內運動場嗰啲設施嘅。咁呢個位啱睇唔到啊。呢個都係早期嘅後段啲噶啦。因為早期你根本乜嘢上蓋嘅嘢睇唔到嘅，即係做緊地基啊嗰啲嘢啊。咁呢張相2021年。再早之前2000年啦，或者
即係2018、19啦，已經開工噶啦。咁點都好啦，咁呢個都係難得一見，我哋即係睇翻當時個大環境啊。嗱，咁都係啦，呢啲都係向網上可以揾到嘅，提供一個參考俾大家。咁呢度就係一個運動場館啦嚇，即係有時學校想搞一日嗰個運動日啊，即係而家好多學校都有個 sport day 咁啦，可以租用呢啲場館嘅。咁啊，呢個就個演藝，即係佢哋而家叫做演藝館啊，裏邊有好多中小型嘅運動場嘅設施啦，譬如籃球場啊、網球場啊，嗰類嘅呢類嘅小型啲，同埋有上蓋嘅設施啊。咁啊，呢個差唔多係一個大商場咁上下。咁而家開放咗，因為3月1號開幕禮咧，咁我都即係最後行翻過去啦嚇。咁我當時時間關係，我冇入到去啦。咁喺呢度就可以進入，亦都可以走。嗱，佢其實入去呢個體育園咧有3個路徑嘅。第一個就喺呢度，呢個行人天橋啊，去呢個即係主場館嘅後段啊。呢度如果駁落去嗰個九龍城個海邊嗰邊啊。咁呢度我最近都冇去翻啦，可能以後係一個叫做海濱公園地帶啊，喺呢度落去。咁另外一條通道咧就呢條通道啊，呢條通道就比較闊大啲啦嚇，連貫咗兩個呢方面嘅場館。咁其實個主入口就喺呢一度啊，個主場館嘅主入口喺呢度。我哋當日咧入去睇個開幕禮咧，都喺呢度進入。咁呢度亦都有另外一條通道啊。咁就當日我好得意，我由呢度入，由呢度走啊。即係嗰時已經8點半啦，即係完咗個開幕禮喺呢度走咁啊。呢一邊咧就去啟德地鐵站近啲，咁呢一邊咧就去宋皇臺地鐵站近啲啊。其實兩邊都好接近㗎，即係如果步行由地鐵站過去。啊，咁都係網上揾到嘅照片。咁就呢個主場館咧都嗰個結構咧都做多咗啲啦，佢其實首先咧就係做一個正常我哋叫做石屎做嘅看台範圍啦。咁嗰啲座位咧就慢慢伸延出嚟嘅。咁然後稍後咧就用一個好似玻璃幕牆咁類似嘅嘢啦，包住而家你睇到咧，即係少少銀灰藍色嗰個咧，就係嗰個外皮嚟啫嚇。咁呢度又睇到嗰個進展啦。呢個即係高空嗰啲都係唔係我影到啦嚇，因為我冇航拍啊嘛。嗱，咁呢個主結構咧都七七八八噶啦。咁個外皮就簡單啲啦嚇，即係好似個玻璃幕牆咁，即係封翻一啲金屬板上去啫。咁佢而家最關鍵咧就做嗰個可以開合嘅叫做天幕啊。咁呢個天幕咧就呢度一邊可以閂埋去，呢邊一邊又閂埋，即係換個咁樣開咁樣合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固定嘅特大型嘅鋼架啊。咁其實嗰個受重好犀利嘅。咁呢兩個就唔喐得嘅，第一個基本嘅大支架。咁橫跨咧由呢邊去呢邊啦嚇，我個距離我估計係即係近乎100米嘅。咁所以呢咁叫做大跨度結構咧，已經本身好複雜啊。咁呢個階段咧，嗰兩邊開合嘅嗰個天幕咧，就仲未做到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擔架嚟嘅啫嚇。啊，咁呢開始啲相我影啦，就呢張相睇到咧就係嗰個即係主場館個座位結構啊，即係呢個範圍。或者即係呢啲範圍啊。呢張相同我而家見到張相咧個時間好接近，我呢張早啲咁多啦嚇，好可能係2021-2021-9月呢咁上下時段啦嚇。咁而家唔覺都已經係差唔多4年啦，3年幾之前嘅事啦。嗱好啦，咁呢個早期嗰啲
即係做啲介紹俾大家啦。然後地基都唔影俾大家睇啊，因為地基都根本冇得睇嘅，你只係睇到一塊平地好多機喺度喐下喐下啫嚇。好，咁啊，另外一個咧就講到個主場館，哎呀呢度寫錯添，呢個不同主場館嘅施工階段啊。誒，好啦，咁啊點咧？首先就嗰個所謂石屎嘅部分咧，嗰啲看台嗰啲主結構咧，就普通嘢咧就唔特別講啦，即係好似起咗樓咁啫嚇。咁嗰個建築設計嘅個空間固然真係比較複雜啦。咁嗰度我冇特別講今次。嗱，咁份咧着大家都好關心嗰個天幕啊。個天幕而家有即係唔喐得嘅部分啊，同埋可以開合嘅部分。咁其實唔喐得嘅部分咧都面積好大嘅啊，開合嘅部分咧可能佔三十幾個 percent 度啦，嗰個大嘅即係場館空間面積。嗱，咁佢當時咧只係做咗主結構，即係石屎做嗰個啦。咁咧好似係運呢啲咁嘅組件入去，咁一件件散件啦嘅，所謂散件都百零噸重一件㗎啦。咁啊，然後就再用唔同嘅方式咧，就吊上去上邊嚟裝嵌。咁間都睇到點樣吊運上嗰個天面嗰啲一啲部署工作。咁你嚟到一沓一沓咁啊，即係數以百計嘅單元，呢啲咁嘅單元組件啦嚇。咁呢啲我當然跟唔到啦，就係知道即係有呢個施工嘅安排。咁呢都可以上到都幾複雜嘅，即係一件一件咁砌積木都砌 puzzle 都煩咯，何況呢啲咁複雜嘅造型添嘛。咁啊，但係喺建築咧呢啲都照應得到噶啦。嗱，咁啊，舉兩個例嘅啫，呢度另外一組啊。咁呢有時咧，呢度兩件咧，誒、臨到尾仲駁下咁咧，駁咗一條更長嘅組件啊。咁因為運上去咧，你向地面基本裝咗之後咧，咁啊越裝越重啦個重量啊，但係問題唔大嘅，用嗰啲油壓啊，即升上去咧嚇係應付到嘅。嗱，好啦，咁呢度已經入咗嚟嗰個場館裏邊噶啦。頭先咧就喺呢度出邊個海邊嗰啲，即係大片空地啦，可以做到嘢啦。咁臨尾就將佢送入嚟，咁送嚟都唔算難嘅，係有啲特別嘅即係 trolley 啊嚇，咁用油壓好多個轆嗰只啦。咁好多組咁啊，將佢運入嚟，呢個困難唔係好大嘅，即係呢啲應付得到噶啦。嗱，咁佢首先咧就裝一組咁嘅吊機，咁呢個係安裝階段，好早期。咁臨尾上到高過屋頂少少啦嚇，咁然後個屋呢個上邊嘅頂咧就再做一啲我哋叫做 stain jig 啊，即係用油壓拉住啲一大組鋼纜，將重嘅物件咧吊上去啊。咁咧變咗呢度一對嘅啊，咁變咗個力啊分得散啲啦。另外一邊睇唔到嗰邊咧都係一對咁樣啊，變咗四條咁嘅臨時鋼嘅一個 mast 啊，即係我有勉強叫一個工作架啦。又係呢啲咁嘅大型吊機都重要嘅，因為始終每一件細細件咧已經好重啊。咁呢度當時有兩台呢咁大型嘅吊機，呢吊機咧即係吊約我200噸係問題都唔大嘅。但係佢吊唔到咁高啊！呢啲吊機啊，呢吊機咧即係向地面咁呢度稱喐下咁嚟協助裝嵌咧就得嚇。咁但係吊得太高就唔得嘅。咁所以呢個都好有作用。嗱，咁啊呢度就頭先你見到個架啦嚇，咁而家個架個頂咧原來係咁樣樣，然後上邊咧好多組呢啲一組隱約睇到即係佢插住喺度嗰啲啦嚇，就係嗰啲英文叫 sting jig 啊，sting 即係鋼纜，jig 就當然係嗰啲我哋叫即係提升嗰啲積啦，或者國內習慣叫做千斤頂啊。嗱，咁樣呢組咧上咗，呢個係固定個組嚟嘅。呢組白色組就喐唔到嘅，咁係一個主嘅受力點啊。呢一邊都唔喐得嘅啊。咁啊，喐得嗰啲部分咧就稍後最後先做咗呢個主嘅鋼框咧，先做下邊嗰啲，即係調翻喐得嗰啲。嗱，咁呢度咧就另一個角度睇睇嘅啫嚇。
就呢個就個主嘅石屎結構啦。咁嗰啲座位咧呢個可以見到啦，佢就做一條咁樣嘅石屎嘅打斜嘅一條陣啦，當佢都係一條邊啦嚇，咁打斜嘅。然後臨尾咧呢啲虛位咧就用一啲預製嘅石屎板啊。嗱，呢個人就開始見到一啲啦嚇，咁砌咗上去啊，因為預製咁所以放落去就叫做得㗎啦。啊，咁呢度有一件咧就未吊嘅，呢度有一件係未吊，咁臨尾就用呢個架咧將佢吊上足夠嘅高度。喺呢邊咧個主結構度咧都好複雜嘅，你做一個承托點咁如果唔係呢個白色嗰個鋼架上到去咁，邊度受個力咧咁呢度有一組承托架，咁對成個主結構咧當然即係設計得好精密啦，先至受得到呢種力啦咁另外一個角度啦，呢個就由個海邊個方向望埋去因為海邊嗰個方向咧係透明嘅，即係個透明嘅玻璃幕牆嗰類嘢可以睇到維港嘅。咁一陣間我有當晚做表演嘅時間咧，我都影咗張相咧，可以睇到呢個角度。呢度就背住個海邊嗰邊咧影埋去咁即係個時段嘅，我俾啲比較大家啦。呢個2022年4月，咁差唔多半年之後咧，做多咗啲嘢啦嗱，咁呢度嘅唔係特別嘢嘅啫，呢睇個工作棚啊。你哋做建築咧，好多時有啲即係做少少嘢要搭一個好大型、好複雜嘅棚架咁呢個都係做啲大型建築工作，即係或者甚至土木工程呢類嘢咧，成日都遭遇到呢啲嘅。即係一啲臨時嘅支架如果唔用啲支架，就支撐唔到再做上面某啲嘅工作。咁呢度見到好多部吊機呢個黃色嘅呢部啦呢啲相對即係吊得輕啲嘅50-60噸咁啦咁呢啲可能去到100噸以下啦如隨隊呢度見到4台。誒唔同角度啦呢度就係啱相反方向啦。我從頭先講嗰個向住啟德裏邊嘅方向咧，望翻去海邊呢度。咁呢度咧係冇一個咁樣咁大型嘅一個石屎看台嗰類嘢嘅，係一個大嘅 entrance。咁呢個 entrance 都好重要嘅，有時譬如呢個場地以後咧，可以運啲大型嘅器材入去可以用嗰邊近海嗰邊個入口咧，就做一啲大型嘅場外運輸即係舉個例呢個主場館咧，未必一定係踢波譬如話或者做啲演唱會咁固然之得啦，亦都可以做啲大型嘅展覽。舉例譬如話有一架飛機啊，譬如而家國內嘅 C919嗰啲大型飛機或者一個火箭做展覽咧，呢個場地都可以得嘅。所以留意呢個位，呢個位係 quite open 嘅咁你都見到上面嗰啲即係受力個鋼架咧都陸續形成啦。咁臨尾開合個架就呢一邊，呢一邊同埋呢一邊開合。係咁以 close up 咁睇個主結構嘅部分啦咁咧主結構你唔見看台咁因為啲看台咧臨尾咧都係即係騎出嚟嘅用呢咁嘅斜陣咧做出嚟。陣間我有幾張相特別強調點樣做嗰啲座位嗰啲嘅。咁而家呢個角度好似一個建築物一樣啫，不過一個環形嘅建築物咁啦呢度都可以睇到，即係陸續咧呢個主鋼架咧，慢慢咁升到上邊，同埋即係受咗啲力向兩邊嘅主結構裏邊咁呢個時間咧，即係比較抄大家個進度嘅啫。呢個階段咧，石屎嘅部分已經唔算太多嘢做噶啦即係個看台部分或者看台後邊好多嘢，大家如果去過之後都見啦，好多通道嘅走廊嗰啲咁嘅嘢嘅咁呢度開始睇到嗰啲座位啦咁上邊啲座位咧就比較貼近呢個主場館結構啦。不過大部分咧都係即係
懸空吊住嘅啊。換句講，呢看台底咧都係通窿嘅啊。臨尾點用咧就即係個別咁睇當區嘅環境啦嚇。嗱咁呢啲你所見咧，呢個看台咧，其實呢度第一打斜嘅 beam 咧嚇，即係好似呢度都印象睇到打斜嘅 beam 咧，咁用啲預製件嘅板咧嚟搭上去成為個看台。嗱，咁呢嚿嘢咧就要講講啦。呢嚿嘢啊，你見幾巨型啦嚇，就聽講呢嚿嘢整體嚟講好似4000噸多啲嘅。咁佢臨尾吊上咧就係個開合部分啊，由呢邊咁開燙過嚟，燙翻埋去啊。咁嗰邊一樣啦嚇。咁呢個當時仲喺個地面度做緊啲前期嘅裝嵌。咁升嘅時候一次過升㗎，所以呢度有幾件呢啲咁嘅臨時嘅一個架啊，另外個邊罐子都有啦。咁臨尾將呢4000幾噸重嘅嘢咧吊上邊。嗯，就即係都係將當時個場內一啲畫面俾大家睇睇嘅啫嚇。咁每個階段咧開始就陸續即係做嘅功夫就多啲啦。咁嗰啲座位咧，其實都用咗啲時間做嘅啊，即係因為上邊呢個主結構又其一啦，但係呢度騎出嚟好多好多座位個部分咧嚇，都係慢慢逐件做嘅。咁有預製件部分咧，都有啲做啲斜嘅石屎嘅 support beam 嗰啲嘢啦，即係但係斜斜地托住嗰個嗰啲座位嘅。嗱，咁呢個就幾有趣啦啊！咁響嗱，其實呢個場館裏邊咧有一條主走廊嘅，就係呢條主走廊。我而家呢度都係啊。咁臨到尾咧，即係我哋響嗰個大入口入到嚟上多即係一兩層咧嚇。嗰啲 level 就好幾複雜下嘅 L，即係 level 幾嗰啲咁啊。咁不過我當日去嗰個現場睇個開幕禮咧，都算好清晰啊。咁呢個都難得嘅。就你攞到張飛有個 number 咁都唔難揾翻個位置出嚟啊！咁就所以就一定有個主嘅走廊通道。咁咧有部分就喺個主走廊通道，有部分上邊，有部分落下邊啊。咁變得最少照顧咗即係一大範圍嘅座位，然後下層嗰座位就另外一節嘅通道嘅。嗱，咁呢三條大鋼柱咧或者大鋼架咧，就係臨尾吊嗰個活動屋片嗰個裝置嚟嘅。咁上面嗰啲油壓嘅部分，我哋睇唔到啦嚇。嗱，呢度就係我所講條大走廊啦啊。咁大走廊咧，呢度有個入口，咁落嚟咧就落到呢一紮座位。咁而呢個入口咧就上啲樓梯，上到呢一紮座位啊。咁而有呢條走廊又有廁所啊，又有啲小賣部啊，同埋好闊落咁啊嚇。咁呢個當時施工期間。嗱，咁呢度咧就後期少少啦，開始啲座位咧，頭先你見到都冇嘢嘅，仲係好似即係個大廈，好似當喺個大廈嚟講啦，直落嘅。咁但係呢度咧開始慢慢做翻呢啲咁嘅底層啲嘅看台。嗱，你見啲全部都預製嘅啊。嗱，呢個就係我當日即係睇開幕禮影到嘅相。呢兩個位置都當然唔係即係同一個位置啦嚇，咁但係咧都好接近啊。呢條走廊某個轉彎位影落嚟，我就影到呢個位啊。咁換句講，當時個建築物咧呢度就直落，咁呢部分咧都係騎出嚟用預製件做呢啲座位。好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嗰啲觀眾席啊，用嗰啲預製板做啊，嗰啲咁，我呢度有幾張 slide 睇一睇啦。嗱，咁我呢度當時企張嗰個地面啦嚇，個地面即係以後運動場啊、踢波啊、做表演就
差唔多咧地面，因為地面同出邊個街嘅平面係好接近下嘅。啊咁你見啦呢啲咁，首先呢條就喺現場做嘅一條即係傾側嘅，都當佢一條 beam 啦，一條梁啦，但係傾側嘅。咁啊開咗一級一級個口咧，就放啲預製件啊。咁啊底下固然之好多空間啦，可以即係不同用途啦嚇。嗱，咁呢個度側面啲睇咧有冇好清楚啦？咁同埋呢度裏邊咧，仲呢個設施真係好精彩嘅。全個咁大嘅一個室內空間咧，喺度冷氣嘅。咁冷氣向邊度出咧？其中一部分咧就向呢啲座位側邊下邊出嘅。呢度遮住睇唔到啦。其實呢度行埋去咧，呢度有啲窿啲冷氣向你腳嗰度吹出嚟嘅。咁可想而知，即係呢個設施，包括呢啲機電設施啊，即係包括冷氣啊嗰啲部分咧都好複雜嘅。當晚我去到咁大嘅場館睇個開幕禮咧，都冷氣都好充足啊。嗱，咁呢個角度咧，又哎呀，呢個電話，我唔聽住。誒冇都冇所謂嘅，我呢好好 casual 嘅，我錄呢啲影咧，即係都好隨便啊，冇咩 rehearsal 冇成，咁啊一氣呵成就算啦嚇。嗱，咁啊呢度更加睇得清楚啦嚇，就呢一個預製鋪落去嗰個座位咧，咁呢度睇得幾清楚下啦。嗱，咁呢啲都係啦嚇，即係好明顯睇到一件件嘅，一件件啲預製板去咋。但係個冷氣就喺呢啲位出嘅。佢唔知點解封住啦，驚可能吹咗啲垃圾入去。嗱，呢度睇到可能驚吹咗垃圾入去嗰個風槽裏邊。嗱，咁預製當時運嚟嘅啫即係套織畫得好準確啦咁有晒編號嚟到擺邊個位啊咁。咁但係我臨尾都見真係好複雜，因為太多佢唔係個個一樣譬如呢啲咁呢件嗰件同嗰件一樣可能有大部分都係我哋叫做標準化嘅。咁但係咧都有唔少咧係我哋叫做 tailor made 嘅。特別尺寸咁，你唔能夠一做好多百件。咁呢啲有部分咧即係可以係我哋叫做標準化咗咁，所以都冇想像中咁簡單嘅。咁呢度都見到啦咁安裝嗰個看台嗰啲座位。呢個我想特別強調個藍色部機器，呢預製件睇翻呢張相啦。呢度一件咧隨時有4米至5米嘅長度。咁亦都有幾厚嘅厚度啦，可能有150mm 嘅厚度。咁你冇睇到係好重一件嘅嘢我估計4噸以上嘅一件咁樣嘅預製件。咁你點揾幾十個工人抬都冇可能嘅咁佢變得咧用一部藍色啲機器咧，就將佢做安裝吊運。咁呢條路軌嘅。咁喺成個過程裏邊，我觀察到最少有2部呢啲機另一部咧慢慢裝，時間趕唔切咁呢度有路軌。咁上邊亦都有一組即係類近嘅裝置咁有啲我哋叫 w i n 子嗰啲有啲鋼纜咁吊起個重量，同埋可以移得呢度移得嘅呢度移得，呢度又移得。咁咧將嗰件預製板咧放到啱嘅位置。另外一個角度又睇到呢度就未安裝，未放啲預製板。咁呢度就安裝咗呢個轉彎位咁影張相最清楚啦。好啦，個開合嘅天面咁緊講緊啲舊嘢咧，就頭先睇到個側邊，當時仲有啲黑色嘅膠布鋪住啦咁呢個安裝嘅當時嘅過程。呢件嘢聽我哋講咧，如果安裝晒咧4500噸重嘅。呢度見到啦，呢兩邊有個灰色嘅鋼架，上邊有嗰啲吊運嘅 sting 積咁將佢吊上去。但係呢度做晒先至吊如果唔係上到咁高咧，即係慢慢再有啲細節嘅安裝就好困難。佢每次做一邊嘅，即係呢個空間唔夠啦咁今次就做呢一邊。
下一次呢個吊上咧就再做呢一邊。嗱，咁呢度我上到個屋頂啦，嗱，上屋頂啦。咁呢邊咧就已經做咗嗰個活動嘅天面。其實呢邊已經做咗，呢個已經呢個階段咧，啊唔係呢度做咗，呢邊未做。你見到仲吊，仲擺咗準備吊嘅嚇。咁就我上到嚟呢個屋頂咧，呢張相都係我影嘅。咁主要咧，我睇到嗰個活動嗰條路軌啊，嗱呢個就係個吊嗰個組鋼架啦啊，一對嘅啊，咁每一邊咧都有3支大鋼柱啦嚇，咁托起，咁上邊呢啲咧就係嗰個油壓嘅 stain 積。嗱呢一度咧就係個路軌啊，啊引又睇到啲大鋼纜啊，咁即係我有 close up，當時我行過去好彩啊，我呢個位我都睇到。嗱，咁呢條路軌咧就浪向頭先下邊白色嘅呢個白色嘅大鋼架啊，咁所以呢個大鋼架個承重都好犀利嘅。咁嗱呢條鋼軌咁一條好厚嘅工業鐵，咁啊冇問題啦。但下邊嘅承重咧都有個頭先白色嗰個大支架托住啊。嗱，咁佢就唔係行齒輪嘅，行鋼纜嘅啊。咁呢一組咧就係嗰個牽引個鋼纜嗰部機嚟嘅啊。咁唔同角度影下嗰個路軌。可惜呢部機咧，當時啲咁嘅帆布咧。咁包住啊，我唔能夠即係太細心睇得到裏邊嗰套機械裝置啊。咁落到嚟下邊睇翻咧就咁啦嚇。嗱，咁呢度咧就外邊睇啦嚇，就即係我有時成個區咁行嘅，我睇啟德啊。當然有時臨到尾最後嗰幾年我都集中睇體育園。咁其實啟德當時仲側邊好多嘢做嘅，我每個範圍我都叫跟進啦嚇。嗱，咁呢個階段咧就時間睇到啦，就都exactly 2年前有多啊，2023年1月，咁當時咧個主結構咧都做到七七八八啦嚇，同埋個屋頂咧都大致都完成咗一半以上啊。嗯，嗱，咁呢邊咧就係頭先我講向住九龍城個海灣出邊嗰度啊，呢個位臨尾有幅大嘅玻璃幕牆嗰類係透明嘅，咁睇到出嚟嘅裏邊。咁呢個位咧就唔會封咗佢嘅啊，或者有個大嘅閘門咧，可以大型嘅運輸車入到嘅，因為有時做啲大型嘅展覽啦嚇，需要呢啲空間。嗱，譬如啲會展，我哋香港嘅會展做唔到啲啊，我哋有太大型嗰啲器材上唔到嗰個exhibition hall 嗰啲地方嘅。咁呢個體育園咧，即係具備埋呢種功能。嗱，咁呢個大嘅鋼架咧睇到啦，白色呢個咁啊托起上邊，嗱你可以活動嗰個天面啊。咁又遲少少啊，都係23年，不過7月咁發到咧嗰個主結構咧又碌拉完整咗好多啊，包括有啲外牆嗰啲，即係我性質當係一種玻璃幕牆一部分或者金屬嘅幕牆啊。咁姑且有唔同嘅片段時段咁向外邊又睇一睇噶嘛。嗱，咁個進度都幾快啊，臨到尾都進度，我覺得都比我想象中快。我哋都驚咧，好難準時落成到應付到2025年開幕啊。咁即係加上仲有好多機電嗰啲裝置啊嘛。咁但係始終都應付到啊，呢個都好難得。咁都出邊仲搖佢爛爛咧，冇得講啦。我都有大半年冇去過呢個位，因為我過去即係大半年咧，我身體唔係幾好啊，冇咗個腳痛，隻腳即係年紀大啊嘛。咁行路有一輪咧，即係差唔多要揸啲拐杖去行，咁仲話要去行地盤咁，即係變咗我呢個比較遺憾啲啊。我有成9個月到啦嚇，9月之前我最後去體育園呢度，咁但係之後咧就冇再去，咁跟唔到最後埋尾嗰啲嘢啊。
好啦，點都好啦，咁呢個又我喺呢個角度，其實喺後邊就九龍城個海邊影埋去啊。嗱，好啦，呢個位咧就係頭先我講嗰個玻璃通透嘅部分啊，啊，即使呢個部分。咁呢個就係當晚開幕禮表演嗰時影嘅相啊。咁呢個後邊仲隱約睇到中環嘅背景啊。呢個唔係呢個中環，呢個灣仔，呢個中環廣場啊，係灣仔嚟嘅。嗱，咁啊，有睇下即係呢個場館裏邊複雜嘅機電裝置啊。頭先我講過啦，全個咁大空間啲冷氣都好充足。咁點解講即係提供啲冷氣都唔簡單啊？咁我都叫做有機會都盡量睇下呢啲機械或者機電嘅裝置啊。嗱，咁呢度有啲 escalator 不在話下啦嚇。當日入到去咁大嘅場館咧，而家好高嘅，好多好多個 level，咁所以咧好多咁嘅 escalator。咁啊，其他嘅呢啲一般嘅電力嘅裝置啊，天花頂嗰啲咁嘅器材啊，嗰啲不在話下啦嚇。咁呢都係機房嚟嘅，呢啲位置都機房。咁我都唔特別考究啦，呢啲應該都係啲冷氣嗰啲啊，一早早輸出嘅冷氣，嗰啲叫 fresh air duct 啊，啊，呢啲空間好多。嗯。咁即係咁要俾啲概念大家睇嘅啫。你以為係一個體育場館，咁知原來咧，即係我好彩有機會供下周圍供咧，我都即係睇到呢啲咁嘅設施。好啦，最後呢度仲有10張相到啦嚇，都睇下啲補充翻嘅一啲資料。嗱，呢個就向啟德嗰邊望過去嘅嗰個外形啦嚇。呢個階段咧就應該都係15個月前啦嚇，差唔多15個月前啦，或者1年前啦所影到嘅嗰個玻璃罩咧已經做起啦。然後頭先後邊嗰邊咧就有個透明嘅玻璃幕牆嗰邊咧，就向呢度嘅背後嚇。咁呢度咧我就向嗰個綜合大樓嗰邊影過嘅，向個天台。誒咁就嗱呢度咧仲有個酒店，好多人都冇乜人特別提嘅啊。即係有時啲大嘅設施咧，有啲國際嘅體育園嚟到啊，咁可能佢哋會可以方便咁租用呢啲咁嘅酒店。咁我估而家咧未開幕嘅呢個酒店啊，呢張相15個月前啊嚇。嗱，呢個就仲早輪影嘅添，我就向誒 Airside 嗰邊啊，Airside 係個商場咧，好靚咧，而家好多人都去過，嗰度有啲玻璃窗啦，咁影過去啊。咁啊，呢個就個綜藝館，呢邊有主場館啦，呢個遮住就嗰個運動場館啊，一個 open court 啊，運動場。嗯，呢度就係上咗去個主場館個天台啊，或者個天面影落去啦嚇。個天面我都上過去嘅，咁啊望到過咧呢度就嗰個運動場啊，即係田徑啊等等嘅一個露天嘅運動場。咁呢度就係個綜藝館啦嚇，即係包括有啲室內運動場嗰啲嘢。咁啊，其實呢度做咗好大嘅平台嘅，咁所以你行過去咧，一路行過主場館咧，你好似冇落過地下嘅，其實地下有條車路嘅，呢條車路，但係我哋唔覺嘅，因為好闊，成個範圍冚住晒，好似一個大嘅步行空間咁啊。嗱咁呢個亦都係個步行空間，呢個時間近一啲啊，冇幾耐之前影嘅呢張相。即係冇耐都差唔多1年前影啊！呢度就係嗰條車路，佢喺度講話嗰個中國人幹線啦，喺呢度出翻嚟。咁呢度唔特別多講呢個部分啦。嗱咁啊，上到個天面都例牌影啲相啦嚇。咁佢呢度係太陽能板嚟嘅，而家全世界都興即係用一啲太陽能板啊，做啲太陽能發電咁啦嚇。咁我當時上嘅時間都未全面安裝晒啊。咁要望翻去呢個就個綜藝館嗰邊啦啊。
呢個都係一個看台，不過就係嗰、個誒露天個運動場嗰啲看台啊，咁上面都有啲好靚嘅 VIP 房嘅。有時啲 VIP 咧，睇嗰啲競技啊，咁唔使坐呢啲咁樣㗎。其實坐呢啲我唔中意嘅，即係好辛苦嘅。如果夏天啊，固然之冇冷氣啦，同埋呢啲咁嘅地面都係有少少污糟邋遢咁咧，露天咧你更有啲塵埃。咁不過又都冇乜所謂啦，你都係運動場、運動會嗰啲嘢啫嚇。呢個都係啦，就係頭先講嗰個即係露天嘅運動場，咁呢度有個標準嘅競技跑道嗰啲嘢啦嚇。咁呢度係其中一條主要通道。咁咁呢度我點解特別影咧？因為我比較翻呢個施工嘅時間啦，扭扭搞搞咁幾個角度咁啊。呢個我上個天面去影，咁呢度行過呢度咧就落雨都唔怕，因為咧佢已經做咗個 cover 啊。體育園好理想嘅理論上啊，即係你由地鐵站行過去咧，基本上臨尾都唔使點俾雨揼親嘅因為周圍都有 cover walkway 入到啲場館咧，即係大致都 under cover 嘅呢度就係一個入口啦呢一邊咧行過去就另外一個入口呢度入去。咁呢度直去咧就係啟德站。我點解都影呢張相咧？因為我做翻啲比較同一個位嚟嘅啊。咁即係姑且都有啲見證啦。當時咁嘅，咁留起做完就好靚啦。當然呢個就係個酒店呢個係酒店。酒店我冇乜特別入過去，外圍行過一次咁。不過空間好靚嘅，即係個地面或者有個平台花園嗰啲嘢嘅。呢個就響嗰個頭先講上到嗰個體育園個頂咧，面嗰個主場館個頂咧，影過去九龍城呢邊啊。九龍城呢邊咧，呢啲位全部都做咗公屋嘅，好得意啊！即係其實啟德咁珍貴一塊土地啦，固然之啟德好多私人嘅住宅、物業發展、商業發展都好多，咁但係呢個面積唔細嘅呢大片空間咧，都做咗啲公屋咁呢個政策好難講啦全部都做晒商業又未必說得通。但係咁大比例咁貴重嘅土地咧做咁多公屋咧，亦都我個人睇法就未必需要你譬如話呢啲土地賣出嚟攞咗啲資金咧，仲好運用咁而揾一其他地方做嗰啲公屋咧，冇想象中咁難。咁換句講，申請到入呢住啲公屋就一流啦，即係市區中心咁靚嘅一個啟德園。啟德其實本身整體嗰個規劃咧，我好中意嘅。譬如喺呢個啟德站嗰邊咧嗰個空間或者加埋 ASI 同埋嗰邊好多商業設施嗰啲，係一個新地標嚟嘅香港。甚至體育園都係一個好好嘅空間。體育園係好 user friendly 嘅，大部分地方都可以即係公眾地方嚟嘅係好多綠化公共空間咁。你入個場館裏面梗係唔得啦咁最後幾張相啦。嗰晚我即係睇咗個開幕禮噶嘛。呢個就係完成咗嗰個空間啦。其實我主要就唔係影呢啲人影有咩 show 而係影翻呢個空間呢叫白色呢啲咁嘅大嘅呢啲鋼支架咧，呢度睇得好清楚啦。呢個位咧就係可以開合嗰個天面即係等於呢個係啲鋁板嚟做修飾嘅。好啦，今輯就大致係咁上下啦咁我估都難得嘅，就新嘅一個人可以去啦喺出邊行又得，或者有機會入到去個場館裏邊睇 show甚至未來仲大把機會入去咁但係我呢個記錄咧我唔相信有幾多人可以做到固然之有啲人都譬如負責呢啲工程啲人一定都即係影過
影過某啲相啊，咁但係會唔會有機會咁整理翻出嚟咧嚇？咁我非常之懷疑啊！點都好啦嚇，咁我呢個都係即係掟上 YouTube 咧，都係一個香港嘅見證啊！好，咁冇辦法啦，時間都長啊，咁唔係幾理想嘅一場，啲人未必有心去睇嘅嚇，但對我嚟講都係一個需要嘅工作嚇，記錄翻香港唔同嘅故事。好啦，咁要完結啦，咁下次再揾另一個話題同大家再溝通過，拜拜。